係啊，我哋講下係，啦。嗱，第五科啱啱開始咗啦，呢個月開始咗啦。咁呢一科咧就叫做 Creating a Conducive Learning Environment（CCLE）。嗯咁咧嗯呢個顧名思義啦，即係聽到幾個字就係 create 一個 learning 嘅 environment。咁啊當然係一個有效嘅 learning environment 啦。咁我覺得嗯佢有啲新嘅元素，其實真係好多嘢可以講嘅。咁佢新嘅元素係咩咧？即係佢嘅意思就而家21世紀。咁嗯，最對於我哋 education 嘅睇法咧，就係、除咗係即係我哋一般有書本啊、有人之外咧，其實第三樣嘢咧就係個 environment。個 environment 係係環境緊要嘅，嘅活動。係嗯，啦係啦，佢係個 environment 嚟嘅。咁所以咧就唔係單 environment 單淨係個係內容咩嚟㗎environment ？environment 譬咧如講緊係大氣候嗰個，定係真係個個 學習嘅環 trend，境係啦。定係個 你問到trend？我學習嘅話係環境啦，學係習環境可以咁啊。係你同老師同學生之間，或者係整個氣氛即係整個氣氛咁樣都係係啊，係啦。所以佢開始嘅時候就講，其實係一個 psychological 啦、physical 哦啦仲有個 behavior 嘅，即係三樣嘢嘅結合嚟嘅。，OK，咁第一樣嘢提咧就係、第一樣題就係個 physical environment 個學校啊，學校咁，所以呢 part 咧，我相信阿 Kina 一定會心同感受。佢意思係話咧，嗯嗯一定要有個好嘅 physical 嘅環境，咁咧就嗯自然會讀得好啲嘅，係啊。咁佢話嗯佢都有啲即係調查，我話70%嘅學生咧都係其實覺得，如果你個學校環境又乾淨啊、又靚啊、又舒適啊、舒服咧，咁個學習嘅 engagement 會提升嘅，即係總之會令到嗯。啲學生係開心咗呢個有啲啊咁啦。似你上一次提嗯起嘅，你講關嗯於幾派嘅理論，呢個社嗯會學嘅理論個學嗯，派擺咗落去㗎。係啊係啊，咁所以即係佢有佢咩社會學派啊？啊可唔可以再啊講下？啊呢一個環境嘅理論係啦，係啦，係啊，咁所以咧佢又提到，咁另外一個咧叫 sea view effect 喎，即係話咧，如果咧點解個酒店環境 sea view 特別會賣得貴啲嘅咧？因為個環境好啲啊嘛，咁所以就係、如果你教學嘅話，你個學校個環境好啲，咁啊自然咧就個學生啊都會高級一啲啦，即係咁嘅意思咯，即係會做得好啲嗯。啦咁啊，即係佢有個咁嘅 effect 嘅解釋咯，係啊，咁好多理甚至乎有啲論其中一個嘢講咧，嘅意就如果老師義係啊，嗰日着得好 charming 啲咧，小朋友都可以俾佢吸到個眼球，會專心啲。係啊，呢個我同意噶，因為我以前咧做係，治療咧，我有陣時我嗯發覺咧，我有化妝咧，啲細路仔乖啲噶。嗯。係啊，真嘅真嘅，即係着衫都係其真嘅，係啦，着衫會，跟住可能個細路仔咧，可能不嬲都喐嘅，咁但係嗰日咧化咗，其實真係化咗個淡妝嘅啫。佢會嗯成堂咧係會好定啊，好留心啊咁樣，所以嗯其實呢個真係我信嗯，嘅。我跟住我再係試下，即係咦係啊，係喎，所以你哋都又係真係得。有個係啊，所以你呢度咧有個好好嘅引子喎。其中咧，嗯，阿 Professor 都講咗個理論出嚟嘅，叫 broken window 嘅 theory 喎。呢個 broken 係 window 係 theory，即係個意思係話咧，係喺點樣打爛個啲玻璃啊？係啦，佢話打爛咧呢個 啲 broken window theory 咧同我哋 education 啲咩關係咧？嗱，我 get 到嘅就唔係即係唔講係錯咗，唔好介意啊。佢意思係話咧，如果咧真係喺個環境裏邊，呢隻窗打爛咗，其實會影響到啲人以為呢隻窗爛咗，咁其他打爛都冇所謂啦。佢意思就話，如果有一樣嘢管理得唔好咧，啲人就會放鬆咗，由得呢樣嘢更嗯加差嘅。咁啊再引申落去就話，如果你個學習環境少少嘢都睇得唔緊啊，捉得唔緊，其他嘢鬆散咧，就會開始做得唔好啦。所以咧就記住，係啊，大家做一件事或者管理一個環境、呢個學習環境咧，一定要好仔細，一定要好乾淨啊，好整潔啊。又或者係要考慮得好周全，千祈唔好放鬆每一個細節，因為咧，嗯當其他人見到啲細節有崩壞嘅時候咧，就其他嘅細節都唔會嗯尊重，令到個環境就差咗啦。係。咁所以一定要呢呢個都有樣嘢做得好啲相關好啊。研究咧，嗯譬如有啲課堂小朋友好亂，同埋一個咧好有秩序嘅課堂咧，就關於嗰個環境。如果嗰個課室嘅環境咧係好整齊、好整潔咧，基本上小朋友咧會好混亂嘅情況咧係好少發生，因為個環境都好整齊，佢自己都唔會起哄。咁但係個環境好亂咧，其實咧好大部分小朋友咧都係會唔聽話，或者自己都係會唔守秩序嘅。呢個都係啱同阿 Annie 係想講嘅一樣。係啊係。係啊，係，同埋咧，同埋你叫我哋咧，咪有一個叫 playwrights 咧，咁又係喎，嗯全部都係木頭嚟嘅。即係我發覺，跟住我有個家長同我分享咧，就係話，雖然係全部木頭，係冇顏色嘅，又冇音樂嘅，冇咩聲音都冇嘅，淨係個木頭嘅玩具咧。佢話個細路仔佢都好詫異，佢玩咗成2個鐘頭係好安靜咁樣一路去玩咯。即係反而咧，你可能去一啲樂園嗰啲咧，又要入頭金幣啊，由呢度掟啊，嗰度音樂啊嗰啲咧，啲細路仔咧玩完就好 excited 啊，好 hyper 啊，會有咁嘅情係況。
呢啲應該都相信都係一個環境嘅所以近影響到呢咁細路仔學習。由呢十幾20年嚟講咧，你如果大家去睇一啲學校咧，大家都好多時候咧用一個模式係嘅，係啦，因為都有研究顯示啦。嗱，我哋以前我細個嘅年代呢啲幼稚園係即係色彩繽紛嘅，咁但係咧近呢幾十年嘅研究都係講盡量用一啲原色，反而咧少咗一啲建構嘅環境，等小朋友多啲 imagine 嘅時間，佢可以將一啲木頭，頭先阿 Cara 講，佢可以好多無限嘅 imagine 喺度，而等佢自己咧有多啲專注落去嘅，係啦，就係咁，係反而會靜啲個人。係啊，好似我哋訓練啲 special need 嘅細路仔都係啦。咁我哋咧即係個面前都係唔可以有好多 distraction 咯。有時咧，我哋有時可能會甚至乎要擁個細路仔望住個埲牆咯，嚇望住埲牆。俾一個 corner 佢去專心訓練。係啦係啦，因為我都試過有陣時可能個台面咧，有陣時我會自己方便咧，我會將啲玩具咧係擺晒喺前面嗰啲咧。你發覺細路仔，我想教呢樣佢又刪出咗啦，見到就會係啦係啦。每一次攞一 set 出嚟，你玩又攞一份，跟住收起又再第二份出嚟咁樣。係啦，咁所以到咗我自己咧，係即係後尾後期我就將啲玩具咧係一盒一盒啦，頭先所講咯，即係因為我要執玩具啊，因為我呢堂我想教佢咩咧，咁我就執，跟住呢個細路仔又唔同，嗰個細路仔唔同，咁我就執到啲嗰啲，我就自己執咗擺埋一句，然之後咧我就將屋企咧就嗰啲櫃咧就變晒做格仔櫃咁樣啦，咁就一路咁樣收翻啲嘢。歸翻啲類，同埋咧，我發覺咧，你歸咗類之後咧，其實自己個心情啊，即係自己作為老師咧，嗰個心情咧都會係 calm 啲咯。係，Andy 你繼續啊，我哋好想聽你嗰個，好有興趣呢個。係啊係啊，因為我同Kina 就冇得上，我哋冇得上呢個堂都好想聽下。係啊，即係因為我哋講嘅都多，同埋都好闊啊，其實真係好闊啊，所以咧。其實 professor 都係好走馬看花咁樣，一路講少少，講下個笑話，玩下題目，跟住有第二個 topic 咁一路轉落去啊。咁另外一個大家都會接觸過或者冇讀過都會知嘅，其實就係嗰個 learning style 啊。嗱，同我上一科講個 learning style 有啲唔同嘅，即係佢想講就係咧個環境裏邊，我哋可以有啲分析到幾種 learning style，分別係有啲人佢係用 auditory 嘅。聽嘅，有啲人講嘅，有啲人要係 kinesthetic 要玩嘅，咁啊，所以係好多 mix 噶啦。咁所以佢就想講話喺我哋造就一個環境嘅時候，都要考慮有呢啲唔同嘅元素去擺落去，俾我哋嘅同學去用呢啲咁嘅環境去學習啦，咁咯。同我上一科講嗰個 learning style 係兩樣嘢嚟嘅，不過佢都叫做 learning style 啦，咁咯。所以好似喺我哋幼稚園個環境咧，一個課室裏邊有唔同，有啲用五感嚟俾小朋友去學習，甚至乎咧當中係有啲 SEN 或者有資優嘅小朋友咧，我哋有啲教材教具咧，可能用 set 1至2，甚至乎3個 level 嘅一般水平 below 嘅，或者係高過，咁啊小朋友就可以因應自己嘅需要咧去學習，同埋個環境。係啦，俾佢去感受啊！咁有啲小朋友又中意自己玩，有啲中意咧就多啲聲音，咁啊就因應頭先咧 Andy Sir 你講嘅需要，小朋友就因應佢自己唔同嘅需要去學習啦，就係咁。不如我哋而家又測試下我哋係邊一種先啦，即係用聽。